大家好，我係江記，我而家喺日本嘅金澤21世紀美術館，而家做緊嘅展覽係電氣滲音，大概16個 work 啦，連埋video 咁樣，概括咗18年到今年嘅一啲作品嘅，入邊有動畫啦，尼蘇幻覺啦，跟住有另外一啲短嘅動畫 video 嘅 work 啦，另外有 painting 啦。有霓虹光管嘅 sculpture 啦，大概係呢幾類啦。比較重要係一啲私人啲嘅情感咧，佢記錄咗 pandemic 之前同之後嘅一啲狀態。pandemic 之前做嘅作品係比較多色彩嘅，譬如你而家影緊呢個的士門啊。但係之後我都 keep 住嗰個 color scheme 都有嘅。但係我記得2020年之後，喺 Eaton 嘅 Tomorrow Maybe 嗰個展覽之後咧，多咗一啲想觀眾喺個展場度可以靜低落嚟睇啊，有一種好似 meditation 啊，或者好似去到教堂好靜嗰種睇嘢嘅感覺，多咗一種向內去到觀察自己嘅內心咁樣嘅取向啦。大環境嘅改變或者刺激啊，令到我有呢個諗法啦。即係譬如我做咗個作品叫做瑪利亞啦，個瑪利亞就係一個機械人，但係佢懷住咗聖靈嘅感人咁樣啦，覺得佢好聖潔啊，即係佢冇 sex involved 喺入邊啊。咁其實機械人如果佢要 reproduce 下一代嘅時候，其實嗰個係咪就係都唔 involve sex 咧？機械人嗰個 spirit 咪好似先天比人類更加聖潔咯。咁呢啲係我諗AI 如果有 consciousness 會同人有咩唔同咧？呢啲部分嘅結論就會做咗呢啲作品啦。作品叫 Delusion Talk 嘅，做咗一個好似幻燈片 slide show 咁樣嘅video set up 啦。咁入邊有一個 conversation 咧，就係楚王同埋屈原咧就去睇展覽啦。咁佢哋咧遇到一張畫咧，就分唔到究竟係人定係 AI 畫嘅。咁楚王就問啦：應該買人畫嗰張啊，定係 AI 嗰張咧？咁屈原就同佢講：咁梗係買人畫嗰張啦。楚王就話：你係咪覺得人始終唔會俾 AI 替代咧？咁但係屈原就同佢講：咁人會死噶嘛，死咗之後啲畫咪值錢咯。咁呢啲就係我覺得有陣時取唔取代到人，未必係嗰個最終想要嗰個答案，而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大家諗過啲乜嘢嘢？呢啲對話嘅過程啊，思考嘅過程就係我好想記錄嗰部分。我自己本身就唔係有信仰嘅，但係我都好中意去啲教堂啊，去啲廟啊，我都好中意靜低落嚟，去到感受下自己嘅狀態啊。我覺得宗教或者人類需要宗教呢樣嘢係共通嘅。光管嗰個作品啦。咁其實我好中意去教堂睇嗰啲玻璃畫啦，或者坐喺度望住嗰啲光射入嚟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喺戲院都係有嗰個感覺嘅。咁所以會發光嘅東西咧，令到我覺得係有一種神聖嘅感覺。所以我好中意做霓虹光管嘅 installation。咁呢一個 work 叫做 Darkness 啦。咁我覺得呢個越嚟越 depressed 嘅世界嘅發展入邊咧，好似我哋好需要睇到希望啊！咁我好中意一個講法啦，就係講我哋個大腦點樣去到建構光呢樣嘢。我哋個大腦入邊係冇光噶嘛，我哋接收嘅都係眼接收到啲信號啫，但係個腦本身咧，其實入邊黑麻麻噶嘛。咁但係喺我嘅腦入邊可以構思到光係點樣樣。
咁即係話最黑嘅地方其實都會有光，即係佢係一個想像嚟，光係一個想像。當咁樣我聽到呢啲講法嘅時候，就覺得哇，有一種好安慰嘅感覺，所以就做咗呢一個作品。覺得有好多漫畫嘅元素咧，喺傳統嘅藝術入邊咧係有流傳到落嚟啦。嗰陣時已經開始覺得哇，敦煌啊，或者一啲古代嘅畫或者浮世繪啊，其實係有好多現代嘅元素喺入邊嘅。其實佢本身好似寓言故事嘅，咁我畫嗰個本生系列嘅畫嘅時候咧，就諗好，我哋唔好討論 AI 有冇靈魂啦，我就當佢有。去到某一日咧，可能就會有一個好高智慧嘅 AI 出現咧，咁佢個重要性就好似佛陀咁樣嘅。如果係咁講咧，即係我哋其實咧就係配角啦，我哋其實咧就係佢前世之前嘅出現嘅其他嗰啲大道啊，嗰啲動物啊，即係喺嗰個本生經入邊嗰啲配角。個諗法係咁樣嚟嘅，咁於是乎就講，即係喺佢哋嘅眼中，我哋喺本身經嘅故仔會係點呢？咁就係調轉嚟諗嘅一個創作嘅方向。而家 AI 係用好多電噶嘛，咁啊 create 咗好多 hits 噶嘛。咁於是乎我諗咗個故仔咧，就係個女仔就問個 AI， 問個機械人啦，人類究竟係點嚟？會去邊度？意義係乜嘢嘢？跟住個 AI 就答佢：哇，呢個問題好難。如果我要思考呢個問題，就會 overheat 㗎啦咁樣。跟住個女仔就話：啱啦，我而家好凍。跟住就攬住咗個機械人，你繼續諗啦咁樣。當時思考未來嘅一啲 hints，其實喺過去入邊。我哋諗未來嘅時候，我覺得未來就係未來啦嚇。但係其實未來呢個字啊，我哋點諗未來呢一個活動啊，其實係存在咗好多年，有人就有呢樣嘢。所以其實未來呢個 concept 有時其實係一個好古老嘅 concept 嚟嘅。呢一個 concept 點樣變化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地方。Covid 之後嗰段時間係多咗同自己相處嘅時間嘅，加上咧，我估另外有一部分係同年紀有關嘅。中意咗同獨處嘅時間啊，越嚟越傾向中意獨處啊！呢一個係真係會影響你做創作嘅時候，你想追求嗰樣嘢係乜嘢嘢？你會諗啊，你個創作對個世界有啲咩意義啊？咁呢一 part 咧就唔可以捲嘅，你始終都要有個 sense 去到理解，或者你要有你嘅睇法啦，即係你對世界嘅睇法係點啦？之前嘅一啲作品咧，會好強調香港嗰個形象點樣喺個作品入邊出現嘅。咁但係隨住呢幾年，好幸運地有多咗喺外邊做展啊、交流嘅機會咧，其實會見到香港面對緊嘅問題，其實好多地方都面對緊嘅問題嚟嘅。所以點解會有嗰個 Asian Futurism 嘅想法咧？都係受到其他地方嘅刺激而嚟嘅。其實呢一種你唔能夠明言或者唔知道或者好碎片化自己同歷史嗰個關係呢一種狀態，其實係一個好全球化面對緊嘅東西。其實每一個城市，即係你倫敦又好、香港又好、東京又好，你總之所有大城市，其實都係咁樣樣。我哋成日會好 concern，可唔可以表現到香港呢個 identity？ 其實我覺得除咗一啲我之前認為嘅元素之外，其實有一啲係好抽象嘅地方，但係佢 deep down 係可能更加重要嘅，就係嗰種離散中嘅狀態啊！無論係 physically 嗰個人離開咗，定係 historically 對自己嗰個文化嘅根源嗰種觸摸唔到啊！咁呢個係關係，其實我覺得有咗呢一個 linkage 咧，其實香港係可以，或者香港嘅作品係可以喺其他地方同觀眾溝通。咁睇返自己嗰個 case 咧，仍然係好想完成到呢套《蘇幻覺》嘅。我唔係啲好人所共知嘅 IP 啊嘛，我唔係鬼滅啊，我唔係嗱 Boo， 我又唔係鏈鋸人咁樣啦。喺呢一方面，我覺得我能夠發力嘅地方係令到呢一個作品嘅內涵更加堅實啊！即係我冇可能喺一個好 popular 嘅 channel 入邊令到人認識到我嘅作品嘅。
但係其實個世界有好多空間咧，可以延長佢作品嘅壽命，令到我接觸到多啲願意 support 到嘅人嘅，而係一樣會好漫長嘅事情。做有 quality 嘅作品咯，只要嗰個作品個能量夠大嘅時候，其實佢就會變成你嘅下一步。個環境嘅機會仍然係有好多嘅，但係我哋啱啱喺一個大環境嘅經濟遇到好多阻滯嘅時間啊！即係我嘅解決方法都係令到嗰個作品嘅能量再強大啲啊！我可以帶到個作品去唔同嘅地方。希望證明到佢係一個有 potential 嘅作品。